我哋級，大家好，我係 Johnny。今日我嚟到泰國嘅第75日，今日嚟真王寺呢度參觀。咁點解今日又有嚟寺廟度呢？有原因嘅，有少少嘅引言嘅。咁我哋去片頭，等緊再講啦。OK 啦，入咗嚟啦嚇，我靜少少嘅位置同大家講啦。點解今日我會又嚟廟度參觀呢 ？Suppose 咧唔會係咁嘅。咁點解呢？因為呢期呢，我覺得呢，本來有啲好順嘅事變到唔順啦，咁就令到我心入邊有少少嘅納悶，係咪納悶啊？叫做即係個心情呢，平復唔到啊！咁其實過埋今日，過到聽日就新一年㗎啦。咁呢度再少少嘅預告啦，分分鐘可能聽日呢，我哋倒數呢要自己一個咁嘅情況呢，所以我就想，既然呢上次我嚟廟參觀嘅時候呢，都感覺到放鬆啦，咁所以今日我都嚟上廟度參觀之餘，放鬆一下我心情嚇，整頓一下。咁所以可能今日呢條片呢，我感覺上啊，未拍㗎嘛，未知㗎嘛，咁感覺上可能我會靜態少少啦，多少少嘅鏡頭呈現啦。咁如果真係同上一部嘅影片嗰個嘅説話嘅量啊，仲有就係有趣度啊下降咗嘅，就請觀眾見諒啦。咁希望觀眾體諒下今日嘅 Johnny 啦嚇，今日嘅我啦。咁我哋就一齊去參觀，感受下寺廟所帶俾我同我剪輯完之後帶俾你屬於寺廟嘅寧靜嘅放鬆感。唔知點解我今日咧想認真少少擺，即係認真少少參拜啦。所以等間我裝個腳架，咁你哋就會站喺我後邊啦，就感覺上同我一齊都係進行參拜嘅過程。咁趁有呢個空檔啦，我都唔怕直講啦。其實我每日咁樣日跟法呢，其實觀眾都追我追得好貼，好多我嘅細節上呢，可能大家都會略感受到或者知道噶啦。咁我都直講啦。其實琴晚呢，我就去咗飲酒啦。咁而家係啱啱醒咗，乜嘢都未食，做緊斷食，再加埋有少少酒意啦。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嘅係乜嘢呢？其實呢刻狀態呢，我係無比咁清晰。思緒啊，好清晰。咁啱啱呢，我就喺入邊呢講咗好多嘅心底話啦。咁當然就唔會喺鏡頭面前同大家講嘅。咁段落嘅大意就希望我哋跨過呢一年，迎接新一年嘅時候，可以我哋嘅慧根啊各方面啊都得到提升啦，係咪？咁我哋繼續去參觀啦，因為今日大家如果從影片上應該感受到 Johnny 同埋我有少少嘅特別。
應該呢個就係核心啦，即係多數遊客都會嚟呢個位置度參觀。咁我哋底層開始望起啦，心情咧好少少啦。經過一段時間嘅參拜啦，同埋聞一啲嘅檀香味啦，再加埋一啲佛經嘅音樂，真心嘅，依家嗰個心情好少少。咁不過觀眾你唔使擔心啊，我唔會俾呢啲嘅小事咧，就影響到我哋嘅發揮嘅嚇。專業就係專業噶嘛。咁只不過可能有一樣嘢就係、到咗翻去我後期製作嘅時候咧，傾向呢一個嘅我嘅心情嘅感覺，從影片上咧傳達俾你哋去感受，都係嗰句啦，唔係賣花讚花香。我覺得呢樣嘢咧係我嘅撚手小菜嚟嘅，我係好容易係可以將到我喺影片裡面嘅感受啦透過剪輯同埋音樂，真係好大程度上呈現到俾熒幕前嘅觀眾嘅你去感受。你感唔感覺到啊？今日就連講嘢我都係溫柔少少帶少少磁性。好啦，咁一樣啦，唔長唔短，今條影片就嚟到畫上句號啦。OK， 咁呢度咧提早祝大家啦，新一年準備新一年啦，諸事順利同埋身體健康。咁我 Johnny，如果中意我影片記得訂閱同埋打呢個小鈴鐺支持我俾個 comment 我，亦都係可以。咁就聽日扣豆，我哋再見啦。